Hello，歡迎收睇我哋今集海賊頻道啊！咁我哋今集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最近咧其實我都好少入手啲咩嘢，因為比較忙。咁啊，近排咧我見最特別就係呢個啦，One Piece 嘅 card game 咧就出咗一個寶箱嘅限定版啦，就 TC01啊。咁啊入邊咧究竟有啲咩咧？我而家即刻開箱先。好啦，咁咧打開咗啦，咁咧就會睇到啦，呢一個咧就係 Nami 嘅限定卡套啦，就係呢一個嘅盒裝先有噶啦。咁另外咧仲有呢個10包啊嘅 OP13嘅。咁啊點解會係10包 OP13咧？其實我都唔知。而家大家知嘅話，記得留言話我聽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呢個 TC01啦。咁大家睇到啦，係亞洲嘅限定版啦。咁啊，傳聞咧入邊嗰張 Nami 咧如果係一個限定嚟講咧，佢係會有個編號嘅。咁究竟我哋會唔會中編號咧？我哋而家就即刻開睇下，我哋係一張有編號嘅 Nami啊，定係冇編號嘅 Nami 咧？好啦，咁啊睇到啦，卓洛啦，跟住就係今次嘅呢個 Luffy 限定啦，跟住又到我哋嘅 Nami 啦。咦，今次呢張咧係冇編號嘅，咁我都知道㗎啦。如果中編號咧都比較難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咧咁樣都已經好靚㗎啦。好啦，咁咧大家都知道呢一個 box set 入邊咧，另外仲有10包嘅 OP13啦。咁啊，究竟今次呢個 box set 入邊嘅 OP13，究竟會唔會有啲咩乾坤喺度係特別勁啲嘅咧？啲卡，咁我而家快啲開埋俾大家睇下啦。究竟會中啲乜嘢咧？會唔會有勁卡咧？喂，好似有喎，真係有喎。冇星嘅SR 卡，哇！不過呢張好靚喎，呢張係三兄弟。呢張係值得一睇啊！呢張我自己好似之前咧，我哋開卡都冇嘅。好啦，哇！呢一張咧應該唔係勁嘢啦，因為咧佢係一個招式嘅卡啊。第3包咧，今次咧睇到咧佢呢張咧冇咁勁啦，因為咧佢冇閃得咁勁啊，係5老星，係一個普通嘅 R 卡啦。時機，SR， 不過唔係2畫，又大鑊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剩翻咧唔夠5包啊。不過咦，佢就過咗10包嘅喎，4、6，係啦，咁啊原來總共係有12包嘅，我要更正翻我自己。小玉啊，咁啊快睇下啦，又係招式卡神秘，但係咧唔係薩古斯嘅神秘，係我爹個薩古斯 SR 啊，再睇下啦，一張普通嘅干月日喎。最後3包會唔會有咩勁嘢咧？好似有啊，都唔係普通 SR 啫。女呢，咁啊最後2包啦，咁啊可能咧都係普通，求其俾12包你，睇下中啲咩嘅，又係5老星啦。咁啊最後1包，究竟會唔會中？整個2畫嚟都好啊 ，happy 下，咁耐都未試過。你睇下先，哎呀，普通嘅 R 卡啊，咁咧呢一度咧，佢呢12包咧，其實咧就冇乜特別嘢啦。咁啊今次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嗰個寶箱咧所送嘅卡啦。咁啊，我覺得都幾好嘅。咁啊，首先3張嘅亞洲限定啦，同埋呢個卡套啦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呢12包咧，俾大家玩下嘅。咁咧呢個寶箱，我覺得淨係儲個箱咧都已經過癮㗎啦，因為寶箱都幾靚。咁啊，而且係一個鐵盒嚟添。咁啊，今集咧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下集將會介紹啲咩咧？咁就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嘅海賊頻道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嘅 channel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仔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